有冇來世先啦？100年之後，塵歸塵，土歸土，冇你亦都冇我。我哋勤勤迫迫，老老實實一世，帶唔走一磚一瓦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。來日並不方長，有錢將日子過好啲，冇錢嘅就將心情調好啲。日子一日日咁過去，有一日你咩都會放低嘅啦。唔好去強留任何一段關係，即使你好在乎，唔好成日擔心會失去邊個。你可以問下你自己，又有邊個會擔心失去咗你？水唔試唔知道深淺，人唔交唔知道好壞，將一切都係留俾時間，佢會證明人心，亦都會見證人性。呢個世界呢，乜都係唔公平噶啦，唯獨時間係最公平嘅。如果你成日係咁書又唔讀，運動又唔去做，使錢又唔節制，冇目標，冇愛好，冇期望，生活呢唔會自己變好嘅。睇多啲書，賺多啲錢，少諗啲無謂嘢。努力呢唔係為咗攞更多，而係為咗有得揀。努力嘅意思呢，就係當好運嚟嘅時候呢，你就覺得自己值得噶啦。人一世最緊要係照顧好自己啊！除咗健康，乜都唔真正屬於你。少啲激氣，少啲計較，多啲開心。你話幾好啊？輸咗健康，贏咗呢個世界，咁又點啊？好多病都係激出嚟嘅，激氣10分鐘就等於捱夜5個鐘。所以咧，我哋唔好嘥心機，用啲難人難事去糾纏。唔經歷下難事，點算係人生啊？記住，心闊，路先至係闊嘅。任何事，只要你肯開始去做，你已經係贏咗一半。人生冇如果，只有努力同埋結果。如果你唔想認命嘅，你就去搏咯。堅持到人哋堅持唔到嘅堅持，你先至擁有人哋擁有唔到嘅擁有。路再遠，行就到；事再難，做就成。做你唔想做嘅嘢，就叫做改變；做你未做過嘅事，就成長；做你做唔到嘅嘢，係挑戰；做你唔敢做嘅嘢，係突破。成功係冇捷徑，所有嘅收穫都係默默努力，一路奔跑換翻嚟嘅。兩個人嘅相處呢，一開始呢，令人舒服嘅，一定係言語。之後令人安心嘅，一定係人品。生活唔係淨係講利益，更重要嘅就係互相成全，彼此溫暖。人與人之間呢個關係呢，從來都係欣賞你嘅才華，契合你嘅性格，長久於善良，歸根於係人品。原來人大個咗呢，真係會唔見咗好多嘢，例如呃自己嘅能力啦，過生活啦，其實呢係自己氹自己，氹得掂自己，咩事都解得開，識討好人哋嘅開心，只係小聰明。日日氹到自己開心，先至係大智慧。氹人不如氹自己。